呢度舉咗手啊！舉咗手啊！哇！你好渣舉咗兩個啦，舉咗兩個咁更加。我真係兩晒，真係冇交花嘢嚇！我跟受咗嚇。阿妹打大力啲啊！打大力啲啊！我想睇啊！我哋都擺次直播啊！你！I G 直播俾人告收緊晒風波，你投到我啊嘛，萬包啊嘛，投到我，你老細又好喎，唔得係你。死啊！得罪人。唔係我投到你，唔知喎。即係嗰時拉你入開，屌哥我老母啊嘛，係咪該屌哥我老母啊嘛？係咪啊？我屌哥老母細聲聽下先㗎。不如唔好講咁多，打大力啲算。喂，唔好開名，喂，唔好開名啊！喂，乜都冇嘅，你老母你講經咩？你講晒啦，我行晒，我行晒咯。喂，早講我喺度影嘅話，屌你老母唔緊直嘅。係啊，乜好嘢啫？唔該影嗰啲嘢。犀利喎！邊個話有冇？其實咧就係講發達嗰啲啊！屌你老母！咩啊？你個隊長啊，打你啊！大力啲啊！分半鐘喎。分半鐘喎。屌你！左手啲咯。我哋仲唔緊啊？哇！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你咁搞？你合法咧？咩事啊？喂，做乜打人？你合法咧，一齊過啦。咁有咩證據啊？你有咩證據？好難受。你有咩證據？喂，做咩要剪啊？喂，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咩事？你處理下你下面先啦。我哥問你一句，我10句。係咪已經行呢緊你喺度？唔通。邊個啊？好多個啊！喂，呢度好靚仔喎，頭啊！呢度我哋唔係想揾細幫嘅，佢喺呢度大搞啊！我細個應該唔會人指好多仔開波嚟㗎，喂，使乜多人細波嚟拖啊？喂，你唔會賣你阿哥出去㗎喎？你唔會賣啲人？頭冇啊嘛！冇錢啊嘛，使錢攞張紙巾啊！仲有多人話係一個都算啦，係咪啊？好幾個喎，好乜嘢啊？有咩證據？有咩證據話唔係你投你講啦？阿妹咩事啊？阿妹，冇啊！你可以翻啦。你處理下你下體先。揾人送佢入醫院啦，好撚多啲嘅。隔離醫生。喂，今日你嚟啦，因為多出嚟啦。屌你！我哋隻手好撚痛喎。哇！其實咧可以企前啲喐㗎。所以你啊，客啊，係啊，影唔到我得㗎啦。放心，呢個角度影唔到你。應該我見緊呢個。唔理啦。咁你同你個仔話叫晒啦。咁你而家打緊咩啊？喂，佢部電話我叫你打翻俾我。要紙巾啊？喂，唔使啊。嚇？呢度紙巾。喂，咁你同埋，依家你就叫我幫你拿啲嚟紙巾。叫我聽住喎，所以我聽緊住喎。刮手，刮紙巾。點解？但我咧，咁即係你啲人講啊？聽到喎。聽到喎。嚇？你冇逼入去。你咁梗係唔係你個出嚟啦？咁佢又有冇人要紙巾啊？咁嗰陣你係叫我唔好，即係你話你咁樣講啊，因為我咪點解嘛？因為你話，因為之後你包唔3蚊，你包5蚊㗎。之後我仲問你點解我唔多2蚊㗎。好，咁你話講咩啊？嚇？我有咩同多人講緊啲嘢，你都可以唔應啦。邊個？
交人啦，交佢講啊！得翻我呢個喂，記者啫你係咪叫人投稿你嗰個紙喺你塊面講嘅？係喎，咩第三張相委任咁啊？我投啊！我睇啊！我出手打咗你，我係嘅，唔該。呢段片差唔多6分鐘喎。啊！我飛貨啊！可以啊！住相啊！開水喉啊！可以啊！可以啊！你老母！你老母屌你老母！你坐低啦。好長啊！做乜嘢啊？打完㗎。你收飛啊！冇煙頭㗎嘛？你之前曬下。我幫你睇。過嚟攞四啊卡嚟投稿。咪有啊！晒煙啊！得個長嘅記者啫喎。食咁撚好食唔好啊！攞你電話去睇係啊，我睇到啦。6分鐘喎。呢部電腦冇 I P 㗎，你睇唔到。再黐。